嗱，以我自己呢個行業為例啦，做 content creator 最攞命，唔係拍片，唔係剪片，係做 research。你有冇試過想拍一條片啦？咁一定要揾對手嘅資料啦，揾行業嘅資料啦，揾 angle 啦，上網揾數據啦，又要自己睇翻之前嘅 performance 嘅表現啦，搞好多個鐘，一隻字都未寫到。我以前就係咁啦，直至到上個月咧 set 咗幾個 Gemini 嘅 Jam，依家一個上晝做晒要成日做嘅研究。今日咧我會用免費版嘅 Gemini 啦，零曲。教你做兩樣嘢，第一點樣將Gemini變做你 AI 秘書，幫你覆 email， 做啲 deep research， 做一個完整嘅 React 互動網頁。第二點樣用 Gem 建立你自己嘅創作者武器庫呢？ YouTube 內容分析師、框架提取器、content 策略師，一條 pipeline 做晒次嘅創作，全部免費㗎。睇完呢條片，你會即刻上返屋企 set 自己屬於自己嘅 Gem。嗱，我哋開始啦。好啦，嚟到呢一章咧就係叫做開始前嘅一次性設定啦，做個人背景嘅。咁學 Gem 之前咧，其實好多人都忽略咗呢個設定嘅。其實咧就喺呢個桌面版Gemini嘅版面啦。咁撳入去設定和說明呢一欄，咁揀翻個人背景啦。你見到咧個人化記憶嘅，咁 click 着佢新增呢一度咧，好啦，咁我就會有3個嘅版本咧俾大家使用。咁準備咗3個俾你哋揀啦，其實就3個完全唔使裝晒嘅，你揀一個咧適合你而家嘅工作場景咧就已經足夠噶啦。咁其實呢一個係 Gemini 嘅全域指令嚟嘅，即係適用於你所有對話。每一開一個新對話嘅視窗嘅時候咧，自動化套用噶啦。貴版嘅 Gemini 都可以用到呢個功能嘅。係啦，咁第一個場景準備咗俾大家嘅係咩呢？咁係一個叫做研究、做 research 查資料好有用嘅，叫做事實查核 prompt 咁樣啦。裏面講啲咩呢？會自我審核，證據優先啦，僅依據你知道嘅事實作答，唔可以用可能、應該、或許呢啲模糊嘅字眼。誠實留白啦，如果唔確定啊，或者你唔係好肯定嘅時候，就請你查證一下，呢個比答案咧更加之有價值嘅。來源必須透明，涉及具體數據或者事件嘅時候咧，講論依據究竟係啲乜嘢，目標係咩呢？俾我一個可以信賴嘅答案，而唔係一個快速但係唔可靠嘅答案。咁你撳咗提交之後呢，每一次有新嘅對話窗，你避免咗有呢個 AI 幻覺 ，AI 亂咁 up 捏造事實嘅文條指令之後呢，Gemini就會變得唔會亂講嘢啦，佢會多啲講呢，我唔確定。記得啱啱開始嗰陣時寫 prompt 餵俾 AI 係點樣寫㗎？幫我寫篇文出嚟嘅質素當然係麻麻地啦。直至到一日我發現原來好嘅 prompt 咧只需要3樣嘢嘅啫，角色、背景、格式。你話俾你聽 AI 你係邊個，而我自己係邊個，做緊乜嘢？你要咩 format 去輸出呢？直至到加翻呢3個元素，質素咧直接升3個 level。2個步驟，第一個步驟係優化，將我嘅問題，譬如我哋有陣時打啲 prompt 好簡單、更精準嘅指令，優化嘅時候加入4個維度：角色定義，你係邊個啊？做啲乜嘢啊？專業係咩啊？背景資訊啦，你指令嘅時候要做啲乜嘢？具體指令點樣做？分幾多步驟？格式、字數、語氣、輸出格式係乜嘢？咁第2步咧就話俾佢聽執行嘅時候咧，根據翻呢個優化指令咧，直接輸出結果就 OK 噶啦。咁依舊都係撳提交啦。咁呢個 prompt 其實做啲寫文啊、創作啊都特別有用嘅，因為你加咗呢個之後咧，會更加之具體俾Gemini知道佢做緊啲乜嘢。第3咧，其實係一個專家優化版嚟嘅。咁我之前啲片咧都有講過，會揾啲專家做翻佢主題相對比較擅長嘅嘢啦。要求佢開啟一個數碼行銷專家模式。我做 digital marketing 㗎嘛，咁我就話你係我嘅 digital marketing 顧問，專注於香港市場嘅 YouTube 內容策略、社交媒體增長同埋廣告投放優化嘅，專注喺 IG 或者 Facebook 或者 Threads 都得嘅，冇問題。工作原則呢，數據優先，每個建議必須有數據及邏輯嘅支撐，唔講廢話，格式清晰啦，優先使用表格、步驟清單或者對比圖，而唔係長篇嘅文字，直接糾錯。如果我嘅諗法咧有啲更加好嘅答案咧，你話俾我聽 ，Gemini 話翻俾我聽，而唔需要咧講啲埋啲客套嘅説話，即時可用啦。每個具體建議咧，具體到我今日就可以直接實行啦，即係唔好兜圈啦。咁話俾佢聽咧，我主要嘅工作場景其實呢個都係就翻大家嘅情況啦，我就適合咧 YouTube 劇本、競爭對手研究、廣告文案、數據分析呢幾個欄位㗎。咁我咧就提交，記得啦。其實3個版本咧就完全唔需要裝晒嘅，裝得多會衝突。揀一個咧最適合你職場嘅 scenario，copy 翻打翻入去，Gemini 咧就變成你嘅專屬 AI 啦。好啦，設立 Gem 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Gem 係等於我哋嘅私人助理，一個秘書。你俾唔同嘅角色同埋功能佢咧，佢就幫你做嘢㗎啦。咁 Gem 點樣設立咧？喺 Gemini 嘅主版面嗰度啦。
左手邊呢個位撳 Jam， 入到去之後呢，見到藍色呢個 button 加新 Jam 咁樣啦，撳入去，你會見到呢個 Jam 嘅一個版面設立聲明，我喺呢度會搞一個專業行政電郵助理，咁佢係你嘅助理嚟㗎啦，因為你 set 咗個名俾佢啦，最重要係指示裡面嘅內容究竟係你要佢點樣幫你做嘢呢？你係一位擁有10年行政經驗嘅專業電郵助理，精通中英文商業書信，你嘅目標係幫助用戶呢喺30秒內產生專業得體簡潔嘅 email 回覆。我要求佢有以下嘅工作流程嘅。首先我會貼一封收到嘅 email 俾你啦，手動貼俾佢啦。你先用1至2句說話話俾我聽，對方嘅核心訴求係咩，語氣係咩，正式定係輕鬆呢？有冇隱藏嘅情緒喺裏面呢？然後直接 draft 一個回覆俾我。如果資料不足無法回覆嘅話呢，請你列出我所需要補充嘅具體問題，分析邏輯我都俾埋佢嘅。在撰寫回覆之前，請先在心中完成以下判斷。咁我就要求唔好寫出嚟喺個答案嗰度啦。緊急程度究竟係點呢？使唔使即日回覆呢？對方係咩身份呢？上司、同事、客戶定係外部嘅一啲唔識嘅人呢？潛在風險，回覆內容有冇可能引起衝突或者誤會呢？語氣匹唔匹配翻對方用咩語氣，我應該用咩語氣回翻佢呢？好啦，輸出格式嗰度呢，我要求佢有一個對方嘅訴求，1、2句做一個總結得噶啦。緊急程度要佢幫我分啦，高中低嘅程度啦，建議回覆究竟係點啦。subject line 隨佢用唔用嘅啫。回覆正文呢，我就叫佢幫我控制喺3至5句之內，語氣係專業但友善。呢啲條件係你自己嘅個人喜歡嘅啫，其實冇一個定案或者係究竟要覆幾多句嘅。規則回覆長度，正文唔可以超過5句，語言係對方用英文嘅話呢，你要回翻英文啦，對方用中文你就用中文。咁我要求埋話唔好用 Dear Sir Madam 啦，用對方個名啦，結尾要有明確嘅 next step。咁呢度呢已經設立完成㗎啦，呢個 Jam 喺呢個位撳翻儲存好之後呢，呢個專業行政電郵助理係即刻做到嘢。你見到有個窗呢，佢已經生成咗喺度嘅。你只需要每一次工作嘅時候咧，將個電郵嘅內容咧 copy 落去。咁我預先準備好一個 EDM 啦，係由一個我買背囊嘅供應商 send 出嚟嘅。咁我就俾佢分析，好簡單，只需要將 email 嘅內容咧 copy and paste 入去呢個欄位嗰度，撳 enter。咁你見到好快咧，佢都分析晒㗎啦。對方嘅訴求其實佢係 send 個限時優惠碼俾我，即將到期，促使我催我快啲去買嘢嘅啫。緊急程度梗係低啦，因為呢個係商業電郵啦，又唔係啲咩緊急嘅 email。咁佢話係都分析到係自動化嘅營銷追蹤郵件，建議回覆佢 draft 俾我噶啦。大概內容咧係講究竟呢個 discount code 係咪可以用喺某幾樣嘢 item 啊，定係只係其中一樣咧？咁叫佢 confirm 翻回覆我嘅啫，都 draft 得好得體嘅。如果你一個星期收到好多電郵啦，花多時間去處理嘅，你都建議用呢種方法咧，可以幫你縮短嗰個回覆時間。你見到其實佢回覆嘅速度都好快啦，同埋都 draft 咗一個初稿俾你睇一睇，究竟係應該點樣覆嘅。咁呢個大大散減咗你好多時間噶啦。OK， 寫 email 呢個 level 嘅嘢咧，其實好多 AI 咧都做到嘅。但係下面呢樣嘢免費版嚟講 Gemini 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武器啦，叫做 Deep Research。佢可以咧自動上網幫你揾幾十個 source 整合啊，寫報告。今次我攞咗做一個真實例子係咩呢？香港中小企2026年數碼轉型趨勢。嗱，等我 show 俾你睇係點。第二個超實用嘅功能叫 Deep Research， 中文叫深度研究。你俾個題目佢自動咧去網上面揾幾十個網站嘅資料交叉比對之後，幫你做一份咧有用嘅引用來源嘅完整報告出嚟。免費版嘅朋友每個月咧可以用5次啦，聽落唔係好多，但係每次出報告都會好詳細嘅，所以係都夠用嘅。不過呢度有個技巧，你唔好淨係第一句幫我研究咩主題咁就算啦，你越具體咧，佢出嘅報告咧就越有用。我呢度咧會用一個有叫結構嘅方式咧去問佢，咁你睇睇我指令打啲乜嘢。咁我個話題咧我就講話香港中小企2026年數碼轉型嘅趨勢啦。研究背景我要提供翻俾佢嘅，我係一個香港中小企嘅管理層啦，需要了解最新嘅 digital marketing 轉型嘅趨勢，以決定未來咧12個月 AI 投資嘅 budget 方向。
請涵蓋以下重點：2026年香港中小企 AI 採用率嘅最新數據啦，最多企業用嘅3大 AI 工具類別究竟係乜嘢？香港政府目前有啲乜嘢 AI 相關資助或政策支持啦？成功案例至少2個香港中小企成功使用 AI 嘅真實例子。最大挑戰係啲乜嘢呢？企業推出 AI 時有常見嘅障礙係啲咩呢？典型啦，呢啲係我覺得企業要問嘅問題。我 concern 啲乜嘢？輸出要求啦，好啦，佢要俾翻繁體中文我啦，講明個語言格式咧，每個重點用獨立段落，配有數據引用嘅來源啦，長度成篇文要有1000至2000字。結尾附上3個具體行動嘅建議，每個建議咧具體到我下個禮拜咧就可以開始做啦。咁記得揀翻咧 Deep Research 呢一個欄位啦，模型我會揀 Pro 噶啦。咁呢個係付費版先有嘅。咁如果免費版嘅朋友咧，可以用翻快速就 OK 嘅。撳翻提交，咁佢自動咧就會 run 噶啦。咁我哋一齊大家等下。咁你見到咧，佢會有個思考模式啦，喺度話翻佢嘅思考過程俾你聽嘅。咁我哋一齊等一等。咁佢問我開始研究啦，咁就撳開始研究就 OK 嘅。咁佢會分翻2個版面咧，會出翻俾你嘅。左邊咧係一個對話框形式，右邊係佢個 report，究竟係搞成點？好啦，份 report 已經整好咗啦。好啦，咁我就匯出咗呢份報告，用 Deep Research 之後做咗出嚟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咧佢都有晒6點咧就俾你睇，咁下面咧會列出咗佢喺邊個渠道度揾啦。咁其實第1、第2、第3、第4咧都要講啲數據嘅嘢。第4 part 咧就講究竟揾咩企業咧行緊 AI 啦，或者做得好好嘅，分咗幾個行業去講啦。咁樣都可以做到個 reference 嘅。我覺得值得講一講咧，第5嗰個 AI 執行嘅時候咧面對嘅障礙同挑戰。咁佢好集中講呢啲數據嘅洩漏啊、安全問題啊、黑客啊咁啦，佢就包太大篇幅講啦。咁我覺得咧，第3個人才短缺同系統整合嗰個困難咧，就反而可以再講多啲，因為佢都係話難揾啲人才。咁呢個我都知啦，其實咁會唔會係講多啲喺推動 AI 嘅時候，反而係企業裡面嘅員工佢哋會抗拒 AI 發展呢？因為發展得 AI 越好，佢哋嘅職位有可能被取代嘅喎，被 AI 取代嘅喎，咁都有呢個可能性。第6戰略落地嗰度咧，我覺得嗱，譬如行動建議3嗰度咧，佢話選定一個部門咧，為期30日嘅工具驗證概念，其實就麻麻地知道係咩嚟，單睇呢個篇幅。咁咧行動建議2咧就話叫啲企業咧參加政府嗰個數碼轉型支援先導計劃嘅供應商聯繫，咁啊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行動計劃啦。咁我覺得咧呢個都係有進步空間。咁下一條片咧，我會用 RoboLM 咧，究竟用同一個 prompt 去做一個 research 嘅時候，做完呢個 deep research，究竟答案會唔會有唔同咧？更加 in depth 咧，定係有啲咩指令咧可以做得更加好咧？咁大家拭目以待下一集咧，究竟比較究竟係點樣啦？嚟啦！下面呢樣嘢咧係免費版嘅張文麗，99% 嘅人咧都唔係好知佢嘅功能究竟係咩？就係佢可以幫你整一個咧 React 互動網頁，唔使寫一行曲嘅。今次會整一個 AI 課頁配對測試俾你睇一睇，你睇完咧自己識翻去 copy 噶啦。做完 deep research 之後咧，其實你係可以直接用 Canvas 嘅功能咧去整理嘅。但係我估你都係以為咧 Canvas 淨係幫你識寫文件啊、改下稿、整下 Google Document 咁樣。咁其實佢仲有一個好多人唔知嘅隱藏能力嘅。你睇下坊間上面咧有啲網站啦，做緊 MBTI 人格測試啊，或者各種互動嘅問卷，設計幾靚嘅，計分幾準嘅。但係睇完晒之後咧，你就要課金先可以睇詳細報告。依家 Canvas 咧可以做到同款嘅嘢，係完全免費，一條 prompt 就搞掂啦。去到呢個新對話嗰度啦，大家可以揀翻 Canvas 呢一個功能。咁我呢個提示詞咧就同你解釋翻啦。請幫我製作一個繁體中文 AI 副頁配對測試 React Web App 啊，15條問題，評估時間、技能、性格3個維度，完整計分邏輯，5種 AI 副頁類型嘅詳細配對結果 ，AI 繪圖接案啦，prompt 顧問啦 ，AI 短片創作 ，AI 內容代營運，同埋 AI 工具教學嘅每個結果咧附上適合人群嘅描述啦，預期月收入範圍，入門第一步建議 ，RWD 響應式設計，手機、電腦都適用嘅。咁我寫咗俾佢啦，已經。咁嚟睇睇個結果係點？冇錯，而家即使咧你唔係工程師，唔使寫曲，唔使請開發者，唔使課金。咁你見到咧，佢已經幫你密密麻麻咧寫一排曲噶啦。好，佢簡單整咗出嚟啦，已經有個簡單界面啦。好啦，咁測試結果咧
真係嘅，做 AI 工具教學咧，我係最適合嘅，我嘅副業係啦。咁所以我而家就做緊呢個 AI 教學啦。咁大家睇下啦，其實重點咧就唔係個測試結果，重點咧其實你見到 Canvas 其實可以做到啲咩咧？一個 prompt 大概分零鐘度啦，一個完整嘅互動工具就寫好咗啦。都係講多次啦，唔使寫曲，唔使請開發者，唔使課金，用完之後咧，你可以叫佢改顏色、加問題、改語氣。Canvas 係你即時嘅編輯器，喺呢度打翻個 prompt 就 OK。去到呢度介紹咗幾個功能啦，你喺度心諗，哇，乜免費版咁多嘢用嘅咩？其實係嘅，因為 Google 咧今年3月份正式登陸香港啦，開放俾香港用家用，唔使 VPN 嘅。佢依家咧就互相多啲人接觸到，所以免費版嘅功能咧係比你想象之中多嘅。但係老實同你講一句啦，免費版用量咧始終係有上限。等我快速 cap 個數俾你知一知啦。免費版咧每日可以對話30次啦，Deep Research 功能咧每月5份。圖片生成每日有20張，係用 Nano Banana 2免費版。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分別咧，免費版嘅上下文長度咧約50頁文字左右啦，付費版咧可以去到1500頁，即係話你可以一次為成本書俾佢嘅內容去讀嘅。咁當然啦，大家用落覺得免費版唔夠用咧，先考慮升級，完全係冇壓力嘅。另外咧，我想講 Gemini 一個好強勁嘅功能就係分析 YouTube 影片。大家都用其他語言模型啦，可能用 ChatGPT、Grok 或者係 Gemini。咁我發現 Gemini 其實分析影片 YouTube 影片嘅能力係最強嘅，但係咧要有啲技巧。同頭先一樣啦，你唔好淨係話幫我分析呢條影，咁亦都需要一啲結構性嘅 prompt 去提問，先會得到有用嘅結果。生成一個 Gem 啦，一個私人助理嘅，佢係一個內容分析師。咁個環節亦都係一樣啦。個姓名標題咧俾翻佢叫做 YouTube 內容分析師，喺呢個姓名打翻啦。咁提示嗰度就係我哋成個提示詞嘅靈魂啦。你係一位專業嘅 YouTube 內容策略分析師，擅長拆解影片嘅結構，辨識成功模式，提出可複製嘅策略。咁咧嘅任務嗰度咧，我就會提供一條影片連結啦。咁就每一次都可以分析一條獨立嘅影片啦。分析維度，主要摘要，呢條影片咧講啲乜嘢？3句説話總結核心信息啦。內容結構，影片分幾多個段落啊？每個段落主題嘅大約時間點係咩呢？用一個列表形式指翻出嚟。Hook 嘅分析，即係頭30秒點樣去挽留觀眾繼續睇落去呢？佢係用好奇心缺口啊、痛點喚醒、數據衝擊定係故事切入呢幾個方式去做呢？賣點提取，呢條影片最大嘅吸引力係咩啊？觀眾點解會想睇完呢？可學習之處係咩呢？如果做一條相類似嘅影片，邊3種策略咧係值得去模？繁體中文語言用翻啦，輸出格式嗰度，我希望咧佢用 Markdown 格式嘅表格咧去表達翻時間、段落、主題、核心重點。每個分析維度咧要用獨立嘅段落嘅，咁啊清晰翻成件事嘅標題啦。結尾附上我的行動清單，列出3個今日就可以即刻執行嘅具體步驟。一樣啦，咁啊 save 咗呢個 Gem 啦。就可以繼續咧去用噶啦。咁我用翻自己嘅影片為例啦，各位如果對其他影片或者係你嘅某個領域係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用翻相對嘅 YouTube 影片啦。咁我就咩都唔講啦，直接喺呢個 YouTube 內容分析師呢個 Gem 嘅對話窗入邊咧，直接去 paste 條 link 上去啦。我哋睇睇佢幾多秒就已經分析到下，咁我撳落去咧可以睇翻佢嘅思考邏輯啦。佢就唔係淨係俾一堆文字你啦，有結構咁樣幫你拆解主題摘要，一個時間點嘅內容結構表啦，有晒時間點同埋核心重點啦。Hook 嘅分析究竟係點樣？賣取提點、可學習之處全部有晒架構嘅。咁我行動清單究竟係點樣啦？佢都會俾到建議你嘅。咁啊有一個參考嚟講咧，唔使自己睇晒10零20分鐘嘅影片，唔需要自己睇噶啦。係一啲教學啊、marketing 嘅或者 YouTube 嘅人嚟講咧，簡直係一個神器，因為咧你唔使坐喺個 mon 睇10零20分鐘嘅影片先知道佢講啲咩。而家30秒左右就有一個答案，你可以一次過分析晒裡面嘅內容，做一個 competitor research。以前嚟個下晝啦，而家半個鐘搞掂。但係如果咧你想將呢條影片嘅內容咧變成你自己嘅社交媒體貼文，頭先嗰個分析係唔夠用嘅，因為嗰個係分析佢嘅拍攝手法啊，一啲 hook 啊，一啲結構化有啲咩可以值得學嘅。咁我哋需要追加多一個指令啦，睇下佢講咗啲乜嘢，專門提取影片嘅實際內容，佢講咗咩故事啊，咩知識點啊，得出咩結論，原材料嚟嘅。係好啦，教咗你呢個 step 咧，點樣拆解對手呢條片會咁爆啦？究竟佢嘅賣點係咩啦？之後咁樣仲未夠嘅喎，其實你要知道咧，點樣將呢啲嘢轉化為自己嘅內容，加入自己啲諗法去生成另外一啲嘢。
咁呢個提取框架咧，同埋之後個 step 咧都好有用。提取影片內容框架助理，咁亦都係建立一個新嘅 Jam 啦。個名我俾翻啦，叫做提取影片內容框架嘅任務可度咧，簡單一句嘅啫，從影片中提取可再利用嘅內容框架。咁我背影講一講俾佢知啦，我係一個香港社交媒體創作者，我將呢條影片嘅核心知識咧同故事素材提煉出嚟，改寫成為自己嘅平台原創內容。我就唔係要抄襲，係要理解佢骨架內容咧，然後從自己嘅角度咁我就咁樣寫。不過如果你話有其他你自己中意嘅寫法咧，都冇問題嘅。至緊要 fit 翻你自己嘅情況，呢度就俾個參考嚟嘅。核心維度咧有5個。第一咧要有核心主題句啦，一句說話總結翻成條片究竟 deliver 啲咩 message 同埋觀點。咁我就叫佢唔好淨係俾影片標題我，而佢要佢自己真係分析俾我。想觀眾帶走啲咩 take away 呢？知識點清單，呢條片嘅具體事實啊、數據啊、概念啊、原理究竟喺邊呢？逐一列出啦。每一個知識點咧用一句說話去解釋嘅。第三，故事素材、案例素材，用咗邊啲故事啊、真實案例啊、比喻作為去講佢嘅觀點呢？每個案例咧列出佢案例嘅名稱描述。佢喺影片中發揮咩作用啊？引入話題、佐證觀點、製造情緒氣氛，定係結尾聲？核心情緒究竟係點呢？有邊幾隻呢？好奇、震驚、感動版。觀點立場又點呢？佢持咩態度呢？創作者對於呢個主題有冇提出獨特嘅角度、爭議性嘅觀點呢？好啦，再叫佢俾啲可延伸嘅方向。基於呢條片嘅內容呢，有冇咩3個延伸嘅角度可以獨立發展成社交媒體貼文啦？每個方向呢，俾個切入角度啦，目標情緒究竟係點樣啦？輸出要求我就打翻繁體中文，每個維度用翻獨立嘅段落，清晰標題。知識點呢，案例用翻編號列表。輸出內容呢，要去掉創作者個人風格，保留純粹嘅知識同故事素材，讓我可以用自己嘅語氣重新包裝。儲存咗之後就馬上可以開始用。咁我就 copy 翻條影片嘅 link。開展咗呢個新嘅 Jam 對話窗，提取影片內容框架助理就開始即時做嘢啦，幫我。咁我俾條影片 YouTube link 佢啦，放入去。咁我哋都好快生成到出嚟，究竟係點？根據我要求，你見到會有脈絡啊，或者係會用翻呢一堆內容咧去做一啲社交媒體內容嘅生成啦。就係內容再利用 content repurposing 嘅 Jam 啦。咁同樣地咧，我喺呢度開一個新嘅 Jam 啦，名就任得你改嘅，冇乜所謂嘅。咁我呢度就展示翻俾你睇。咁通常幾個演算法啊，或者佢嘅邏輯究竟係點樣啦？如果你好熟悉或者係已經做緊嘅，你可以將自己嘅思維邏輯框架放入去，做成你自己獨特嘅工作流。咁我呢度就示範翻俾大家睇。跨平台內容策略師，你係一位專精社交媒體內容策劃嘅策略師，服務對象係香港中小企同個人品牌創業者啦，即係我啦。咁啊，精通 Instagram、YouTube、Face， 中意咩平台放落去就得噶啦，唔使跟我嘅工作流程咧。我會俾一條影片摘要啦、內容文章啦，或者一個核心主題俾你嘅。我先確認咧，我想發布嘅平台。如果我冇講明咧，就係 Instagram 或者 Face 啦。咁你喺內容執行呢個 Jam 嘅時候，你可以打明係咩平台啦。針對每個平台生成該合適平台風格嘅演算法來。咁話俾佢聽，每個平台嘅演算法係咩啦。咁我就唔逐一讀出嚟啦。咁 Instagram 嗰度我講一講啦，就係重視視覺與生活感，前3行決定咧觀眾會否展開全文。咁我就將 LinkedIn 啊、Fact 嗰啲擠埋入去嘅。咁如果你有更加好嘅演繹或者係適合你自己嘅演繹咧，歡迎你係可以客製化自己嘅內容。輸出格式嗰度每個平台創立一個區塊啦，平台名稱咁我 format 我都叫佢要跟我咁樣做噶啦。貼文類型究竟係乜？hook 前2秒點樣吸引觀眾停低落嚟睇呢篇文呢？正文內容究竟係咩呢？ CTA 即係你想佢留言儲存定分享定係去另一個頁面呢？ hashtag 加翻上去啦，規則要香港繁體中文。咁每個平台每一個25至55歲女性觀眾，咁我呢度用翻每個平台內容必須有明顯嘅差異，唔可以直接複製貼上，避免佢 copy and paste 每一個平台，咁就冇乜意思啦。如果唔係真係分析嘅話， Instagram 貼文前3行要有 hook 引導展開全文，每個填尾咧必須有清晰嘅 CTA。嗱，好多嘢已經學識晒噶咯，由覆 email 啦，做 deep research 啦，整個 React 嘅網頁，拆解對手嘅影片，提出一啲框架，生成自己嘅內容，呢啲策略全部都可以免費做出嚟嘅。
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咧，你都係好想用 AI 去改變自己嘅工作流啦。其實幫我做3件事啦 ，like、subscribe 呢個係對我最大嘅鼓勵啦。下面 comment 咧話埋俾我知，嗰啲 mini gem 你係想 set，想我教你。下一條片咧，我會講一個比較 hit 嘅 topic 啦 ，RoboLM。2026年咧4月有一個新嘅 update，佢同 Gemini 咧互相打通咗之後咧，可以做到連付費版 ChatGPT 都做唔到嘅嘢。嗱，唔好俾自己落後啦，我哋下條片再見。